師兄你好，點稱呼啊？牙軒點啊牙軒？失戀篇啊！我想分享一單咁啊，即係我呢個分咗手3個月度到啊，就係4個月。總結一句，見到控制狂嘅女朋友咧，就盡早收手嚇，唔好再糾纏落去，因為會好辛苦，會好痛苦。簡單講下點先啦。咁其實嗰陣時一齊嗰陣時，本身都好地地嘅。咁第一個禮拜都好地地啦。咁跟住去到可能一齊都冇耐啊，係好撚反智嚟嘅嚇。佢會唔會亂講話對我係冇信任啦？覺得我係會出去揾女咁樣啦，即係其實事實上我係已經係絕對中一嘅啦嚇。點解你有女就唔會再揾第二啲女啦？咩叫絕對中一啊？專一啊，sorry。屌你老味啊！喂師兄，我心諗你乜嘢絕對中一？專一啊。專一，OK 收到。咁你有女就唔再去溝第二啲女咁樣，冇可能噶嘛。咁其實已經係唔會啦。咁但係佢都係好似認住咁樣唔信我啦。咁你就開始即係控制狂出現啦嚇。咁咧就叫我俾晒佢啲 account，咁我有2個 account 啦，咁大帳細帳，咁佢叫我俾晒佢啦。咁其實我已經覺得好冇私人嘅啦。咁講真，其實如果你情侶之間你信得過啦，咁其實你就唔會特登話叫你俾晒啲 account 你咁樣噶嘛。咁佢又叫我俾晒，咁我都算啦，咁咪俾咯。但係我以為即係可能我俾咗我啲 account 佢啦，佢就會對我有啲信任。咁但係其實原來冇嘅啊。係即係可能係叫噩夢嘅開始啦。咁因為我讀緊書，咁其實咁啱我個科啦係有啲中同喺度嘅，咁都一齊讀啦。自然可能有啲嘢佢唔識，或者係有啲嘢問題，佢會同我講下。咁係個中同係女同學嚟嘅，咁冇任何嘅關係嘅，就係可能朋友之間嘅關係啦。咁可能有時佢個 IG direct我同我講嘢啦，我都會照答嘅。咁但係問題就係一當咧，我同佢哋講嘢咧，佢就開始唔中意啦，就西口西面啦，咁就會即係佢會定期 check 你嗰啲 check 嘅。係啦，就係會定期 check 我同邊個講嘢啊。咁但係其實我俾晒佢睇，咁就全部都係啲學術討論，冇任何閒偈嘅啫，係好學術討論嘢嚟。但係佢都係會屌鳩我啊，西鳩我面，就覺得我唔可以同佢哋講嘢。咁大佬人哋 send 嘢俾我，咁我唔通唔覆佢啊？冇唔得咁樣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佢問到我咪覆咯。咁但係佢又每次就屌鳩我咁樣。講真，其實我都俾晒啲 account 你啦。咁你仲有咩可以屌啫？我唔係好明。咁但係佢都係會係咁屌啦，俾好多壓力我啊，即係控制我講話，我唔可以同佢哋講嘢咁樣。跟住我就話咁，即係簡單嚟講，我冇晒社交生活噶咯喎。跟住佢就話唔係，你可以同女仔講嘢㗎，即係佢係限定我可以同邊啲女仔講嘢咯，係就可以同一啲係佢識嘅女仔講嘢。但係如果係一啲佢唔識嘅女仔咧，而我識嘅女仔 friend 咧，佢就唔該同佢講嘢，又西口西面喎。嗱，我真係拗撚晒頭㗎啦，已經係，即係可能佢冇信心咁樣，但係其實我已經盡量俾安全感佢，但係佢都係覺得信唔過我咁樣啦。其實呢啲煩咗好耐，佢係好控制狂嘅，就係會無時冇人出街嗰時都會想要 check 我手機啊，乜都要 check 咁樣，跟住可能一有啲嘢咧擊中到佢痛腳咧，即可能佢唔啱佢心水咧，就會出街嗰時就會即刻可能同我前後腳行啊，當唔識我咁樣啊，搞到我成個陌生人咁樣咧。跟住我係勁尷尬啦，點氹佢又唔理我啦，又即係問佢咩事又唔出聲啊，又喺度西口西面咁樣啊，喺度行我後邊啊，我再行慢啲咧，佢係等再行慢啲，大家就行得慢喎，即係我又唔知點好，即係成日都好多事拗交咁樣咯。咁即係佢對我零信任又零安全感咁樣。咁我同佢一齊咗5個月嘅，但係嗰5個月足以係一個好噩夢咯，即係其實成日都會為呢啲事而煩啦。咁其實講真，我個人就好難會話會哭撚咗嗰啲，唔會咁。但係佢係真係逼到好辛苦啦。咁佢係逼到我喊嘅，即係有時都匿埋一邊自己喊咁樣，因為真係好辛苦。我未試過俾人咁樣逼咯。無論係出街或者係咁傾偈，我都會覺得好大壓力，就係俾佢咁樣控制住。但係即係梗係如果我冇晒社交生活㗎啦，即係社交生活就係可能佢幫我規定晒咁樣，出街嗰時係一定要就晒佢咁樣，乜都係佢冇諗過我感受嘅，完全係，即係我唔係拍個拖都可以搞到咁樣啦。同埋我想問咧，即係個女仔啦，係咪好中意睇一個節目㗎？我唔知喎，唔知喎，我知但係係請講。Big Channel 可以咩？點解咧？喂，先尊重啊！屌喂！點解咧？點解咧？點解係 Big Channel 啊？都唔夠壓迫啊？0 over 10嚇！先啊，尊重少少啦！屌！喂，好笑！即係頂唔撚住啦，到最後係咪？係啊，到最後頂唔撚住嘅，跟住就好似話拍咗5個月到啦，咁就爆咗鑊啦。咁啊，其實係仲有不歡而散嘅，咁我屌鳩佢，即係物理上屌定點先？唉，唔好搞嗰啲狗也不屌嗰啲物理上，no，言語上屌嘅啫。言語上屌係點屌法咧？即係其實仲多粗口咯，咁啊，咁其實分手少少好笑嘅。點解出搞到分手呢個字咧？就係我鬧鳩佢臭閪。臭閪點撚樣啊？咁跟住咧，佢叫我講多次臭閪，
我就話臭閪，跟住咧就分咗手啦。喂，師兄你好撚柒喎，你好撚肉酸喎，師兄。尊重啊！喂，唔係啊，真係柒，真柒，真柒，真柒。喂，你話你條臭閪之後，司機減速，唔係嗰個，全車靜晒，冇舐過。你講多次，臭閪，臭你又舐咩啊？冇舐過，冇舐過，真係冇舐過。冇啊，佢撚癲啊！冇嘅，咁然之後就完咗啦，咁樣。係啊，即係最後真係頂唔順啊，咁咪爆咗鑊啦，咁啊最後就不歡而散啦，咁樣。分咗手之後，其實係好開心嘅，因為其實真係我係好唔中意俾人逼啦，我係一個比較中意嚮往自由嘅嚇。即係你都係一個浪子嚟嘅喎，阿俊。真啊，是啊，係嘛？即係我諗住以為好開心啦，咁但係我發現呢個真係痛苦嘅開始。即係痛苦嘅開始，唔係話我係好掛住我跟佢一齊翻，而係我忘記唔到佢。佢俾一個好大嘅心理陰影俾我，係一個人生嘅陰影咁樣咯。即係雖然分咗手可能4個月度啦，咁但係真係 PTSD 咯，真係而家呢一刻啦，我都係對呢個女性係沒有任何興趣。即係覺得俾佢控制得太撚勁，之後控制到個人已經係有少少癲癲地。係啊，即係已經係對呢個女性失去興趣嚇， Okay. 對拍拖完全係冇呢個意欲咁樣提咗就係咁。但係本身我唔會係咁樣，即係俾佢搞到咁樣啦。同埋亦都係佢好似個冤魂不散嗰啲惡鬼咁撚樣咧，都纏住晒，即係成日都係會回憶起佢逼我嗰啲畫面咯，係完全忘記唔到，都係。喂，講真，你睇《Big Big Channel》有冇會唔會成個人震撚晒啊？師兄啊，我唔睇呢啲啊，唔睇《Big Big Channel》點都睇 Big Boy 級啦啩？定睇啊！即係嗰啲陰影完全係嚟自你自己嘅啫喎。係佢帶俾我陰影咯，即係呢都係我自己心理陰影咯。當然啦，我冇轉機，但係只不過即係呢一刻啦，我去到呢一刻我都係對女仔啊、對拍拖都係完全冇興趣咁樣。但係我真係唔知點樣可以衝破呢個障礙，其實好辛苦嘅，即係有時可能夜晚嗰陣時，成日有時失眠就係因為呢啲嘢咯，即係成日會纏繞住我咁樣，好辛苦。我係唔知點樣可以忘記佢，但係我真係都唔知點好嘅咋。而家即係散咗4個幾月啦，都係走唔出個陰影，走唔出，仲係纏住咗。即係點解覺得你仲走唔出咧？你都未遇到第二個？唔係嘅，之前都可能分咗手2、3個月都遇過一個，但係我最後都係冇再點同佢講嘢，因為我覺得算啦，我已經唔想再拍拖，就係咁。你咪癲啊，師兄！講真，但個陰影係會喺度 keep 住，會係喺你個腦海度陰魂不散咁樣。我只能夠講，佢對你嘅影響好似真係好撚大喎。即係咁樣逼我，已經覺得係陰影好大。好彩冇屌到，屌到嘅話可能陰影仲大添。屌嘅話仲大。係啊，因為其實之前係咁逼我嗰陣時，我都有個諗法，就係覺得其實你咁嘅樣，你都比較樣衰嘅。都係算係樣衰嘅。分咗手之後，我啲 friend 都笑鳩我，笑鳩咁樣覺得睇唔開咁樣咯。即係冇咩都唔好帶出嚟食飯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可能食唔晒啲嘢。真係。係咪先？咁喂，屌咁樣有度好喎，可以減肥喎。都係嘅。係咪啊？你嗰期有冇瘦到啊？有，我發現由分手嗰刻咧，我係瘦咗好多。有個肚腩仔，而家冇諗埋啊，食慾大減，有 feel。食慾又大減啦，性慾又大減啦。係冇諗埋添。冇諗埋啦，咁啊。唔係啊，師兄，你好撚不健康喎。真係，我都唔知點樣部署好。即係你話，如果之後有冇再識女，都有一個咁，但係最後都唔係好老實講。如果你當正個女仔都係控制狂，係冇辦法嘅。因為真係你自己過一關嘅啫。係而家一關就係過唔到，我唔知點樣可以突破到呢一關，因為真係纏繞住我好辛苦啊！我唔知點整走佢好。冇辦法㗎，你呢啲咧好老實講啦。如果你自己走唔到出嚟嘅咧，可能要等下一個你真係遇到好啱嘅人，睇下佢帶唔帶到你出嚟。講真，冇計嘅喎。認真解鈴啊，還須繫鈴人，係咪啊？你而家即係你自己棘咗喺呢度。如果你個人即係個女仔，可能即係一傾咗2句啦，即係啱傾嘅女仔，你就覺得唉，仆街同佢一齊，佢都會攞撚晒嗰啲所有 account、所有密碼㗎啦，都係唔好啦咁咯，係咪？咁冇辦法。即係可能而家等時間過一個先，跟住就再等下一個，可能可以幫到我忘記呢樣嘢咁樣。咁當然你自己個心態上都一定要有少少調整啦，大佬。所有女人都係雞。咁樣你如果有咁嘅諗法都冇辦法嘅，你明唔明？因為呢個係你自己個 mindset 嚟，自己慢慢調啦。好啦，好冇？收到你啦，係咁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